通常我哋講城市現代化咧，我哋就會講就係一個新嘅年代就出現啦。咁呢個年代就係比起之前嗰個就可能係更維生啦、更進步啦、就更理想啦、更科技進步啦。咁就各樣嘢都係比之前係更好咁樣嘅。但係換翻嚟咧，就可能係成個城市就會更 rigid 啦。咁同時亦都可能係會更官僚咁樣嘅。咁雖然喺香港嘅70年代，我哋往往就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有進步嘅一個年代，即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呢個係一個 golden era of reforms 咁樣嘅。但係我哋可能好少會諗就係當時喺香港住嘅動物咧，佢哋對於呢一個現代化嘅經歷其實係點樣樣嘅咧？但係當香港人係喺現代化嘅一啲嘅過程裏邊，係個生活或者係越嚟越好嘅時候咧，其實香港嘅好多狗狗咧喺呢一段時間就係經歷一個好黑暗、係好悲慘嘅一個歷史嘅。喺香港越嚟越進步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喺對於動物嚟講，或者佢哋喺城市裏邊嘅生活嘅自由係越嚟越縮細咯。咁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喺1969年就出現咗香港嘅第一個狗廁所嘅。但係因為出現咗狗廁所咧，所以人就越嚟越覺得其實狗係好污糟啦，狗係會令到個城市係冇咁進步、冇咁靚、冇咁香咯。即係有一個問題就出現，就係有一個狗廁所係喺九龍公園嗰度嘅。咁當時就好多人就覺得我去公園嗰度去吸下新鮮空氣啊，去散步啊。但係啲狗居然唔係屙喺嗰個狗廁所嗰度，佢哋係喺入邊周圍屙咁樣嘅。咁所以啲人就開始投訴咯。咁就出現好多呢一種嘅言論啦，就睇到香港人就開始對狗嘅嗰個態度係再冇咁accommodate 佢哋嘅，就覺得我哋要控制佢哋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年代就係做咗好多係令到個城市係更好嘅嘢啦。但係對於啲狗同埋動物嘅生活嚟講咧，係帶嚟咗係好多嘅好唔方便嘅事咯。另外一個令到香港更文明嘅一個活動咧，就係清潔香港運動啦。咁呢個就係70年代初就出現啦。但係同樣咧，就係啲狗狗因為清潔香港運動咧，亦都係有好多好黑暗嘅經歷嘅。咁當時咧，清潔運動嘅其中一樣嘅活動咧，就係要將罰款就提高啦。即係如果你係冇帶你隻狗去註冊咧，咁佢就將佢由1000蚊就提高到2000蚊。但係因為2000蚊其實係當時好多人嘅一個月嘅糧嚟㗎啦，或者甚至係冇嘅。咁所以出現咗一個情況就係好多人因為好驚就係被罰款啦，咁佢哋就開始棄狗咯。咁有一啲人就可能就咁放喺條街度唔要啦。咁另外一個例子就係香港當時嘅流浪狗咧，佢哋嘅情況係比之前係更惡劣咗嘅。咁係因為政府就收到好多人嘅投訴啦，就係啲人就好驚佢哋好惡咁樣，咁有時甚至乎係會咬香港嘅市民咁樣嘅。咁所以香港政府就成立咗一個叫做 Dog Catching Unit 嘅一個組織嘅。咁呢個就係由一批嘅通常都係男人嚟嘅。咁我哋每一個禮拜咧就會有幾日就出去就係專係去捉一啲流浪狗咯。喺呢段時間，另外嘅一個轉變咧，就係原來係流浪狗同埋喺屋企養嘅狗嘅嗰一條界限咧，其實就越嚟越模糊咯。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喺1970年底咧，咁政府就突然間就宣布就係住喺徙置區嘅一啲狗咧，其實係唔養得嘅，但係啲人就會偷偷養啦。咁政府亦都會就當睇唔到咁樣啦。當時，但係嗰陣就宣布咗，就係所有住喺徙置區嘅狗都係要俾人拎走咯。你可以送俾人，俾 SPCA 又好，但係佢哋就唔可以留低喺你屋企嗰度嘅。咁去到離島嘅時候咧，通常都係香港嘅警察係去做嘅呢一個捉狗嘅活動嚇。咁有一個例子咧，就係都係70年代喺長洲嘅。咁當日咧就係有幾個警察啦，同埋 Dog Catching Unit 嘅幾個成員啦，就去到長洲嗰陣，就佢哋見到狗咧就會開槍射死佢哋咯。咁因為長洲嘅狗就同城市裏邊嘅狗係有少少唔同，就係啲主人通常就會俾佢哋自由行嚟行去，有時就唔綁繩啦，就可能喺個屋企嘅門口大閘嗰度就瞓喺嗰度休息咁樣啦。咁喺1973年嘅時候咧，就係清洗咗大概係有13000隻狗咧。呢個係喺1950以來，即係1950到1973係最高嘅一個數字嚟嘅。但係呢個未去到最高峰，因為喺75年嘅時候咧，就有大概15000隻狗，就係1年之內就俾政府就係人道毀滅啦。咁喺清潔運動嘅5年
期間咧，就大概係有47,000隻狗仔，就喺 record 裏邊啦。當然就有一啲就唔係個 record 裏邊，就係因為呢個文明嘅所謂係要進步嘅一個活動咧，咁就犧牲咗佢哋個生命嘅。咁我希望透過我呢一次嘅研究咧，咁除咗可以更認識香港呢一個地方啦，同埋香港點樣因為動物同埋大自然而更豐富咗人類嘅生活之餘咧，我亦都想大家就係去諗下，就係喺不停現代化、不停進步嘅文明之內咧，其實我哋人同埋動物同埋大自然嗰個關係係有冇進步到？其實係冇改善到，抑或其實係一路倒退緊咧？因為我哋喺每一次有進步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我哋係 build 緊一啲嘅牆，就係我哋同佢哋嘅關係，同埋我哋可能係離佢哋嘅 nature 嘅了解已經係越嚟越遠啦。即係例如我哋會將佢變成一個娛樂嘅一個工具啦。咁喺清潔運動就睇到佢哋係為咗去改善一個城市啦，咁佢哋就成為咗一啲 scapegoats 咁樣嘅。咁所以就希望大家就係可以，甚至乎係今時今日，我哋可能係同狗嘅關係，我哋係更 welcome 佢哋喺一個城市裏邊。但係因為商業化嘅問題，咁我哋有冇真正去聽佢哋個聲音呢？